Hello，大家好，我係 Emily 啊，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喺網上對女性進行身材羞辱嘅呢個話題啦。咁我就首先咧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寫嘅一篇觀點嘅文章啦，喺 Threads 上面 post 咗出嚟嘅。然後咧就再同大家睇下啲 comments，咁啊有正有反嘅，有支持亦都有反對我嘅。咁我就兩邊咧我都會同大家一齊睇下，並且作出一啲回應。咁啊睇下大家點樣睇啦。咁我首先就分享咗我寫嗰啲乜嘢先。嗰篇文咧就話咯，我經常咧就會反駁一啲鬧我肥啦，或者身材羞辱女人嘅人，即係唔一定係鬧緊我啊，純粹係鬧其他女性，我都會去反駁佢哋嘅。唔少人咧就誤以為我好 care 其他人嘅目光，但係咧其實就將事情睇得太簡單啦。我咧作為一個性別之鬼啦，即係成日討論性別議題，同埋用一個性別嘅角度去睇嘢嘅人啦。同埋咧，同時我都覺得我哋大家都係微塵嚟嘅啫，即係其實唔需要 care 一個個體嘅嘢咁多啦。我咧 care 嘅係咩咧？我 care 嘅係見到社會一直利用身材羞辱啦、販賣焦慮啦，去作為對女性一個矮化、規訓同埋滅聲嘅手段啦。我首先講少少我自己嘅背景先啦。我自己咧就做咗 gym 5年以上噶啦，咁我嘅體脂率咧係長期維持喺22至到25%啦。咁正常女性嘅標準咧應該係21至到34%都係正常嘅體脂率，即係體脂肪率咁樣啦。咁我係長期22至25，咁嗰個kg 咧個磅數咧係49至到52 kg 左右咁樣啦。咁我思疑嘅就係點解我一個咁正常健康嘅體型嘅女性啦，仍然係每一日都會被唔同嘅網民衝過嚟鬧我啲咩咧？肥婆、坦克、人形豬，即係呢啲各種嘅話我肥嘅一啲嘅留言啦。唔單單只係我，網上咧亦都唔難去觀察到唔少體脂率正常啦，甚至係偏瘦啦、偏身材好 fit 嘅女仔咧，都會被冠上肥胖嘅標籤喎。啲真係微胖啦，甚至係肥胖嘅女仔咧，遭受到嘅惡意咧就係更加多啦。咁其實究竟點解係咁咧？而家唔係講話淨係話啲肥嘅女仔肥喎，唔係指出一個肥嘅女仔肥，而係瘦甚至 fit 嘅女仔都會被攻擊肥喎。即係譬如我認為我係普通啦，數據上體脂率我亦都係非常正常，都係咁被罵肥啦。肥或者瘦係有客觀科學嘅標準衡量。點解我哋呢啲正常人甚至偏瘦嘅女仔啦，都要不斷被羞辱呢？因為咧，而家擺到明就唔係玩緊客觀嘅健康標準啦，而係要女性第一花盡精力去焦慮我哋嘅外形，然後分身不暇去爭取真正重要嘅嘢。第二，令我哋嘅身體要變弱，精神要變弱，心態要變弱啦。我嘅角度就係啦，正常嘅體脂如果配合唔太低嘅肌肉量咧，一般係好難望落去白幼瘦嘅，即係點都咧係會有少少所謂嘅橫，即係大家見我咁樣啦。如果我係放鬆肌肉嘅話，大家會覺得哇個膊頭好肥好闊啊，手臂好粗啊。但係其實大家如果稍微睇下，我呢個係一個健康嘅肌肉嚟㗎，點都係會有少少橫嘅，唔會係嗰種傳統白幼瘦咯。啲人咧攻擊肥人嘅時候咧，或者攻擊女仔肥嘅時候咧，成日都會話係在乎女性嘅健康啦。但係如果真係在乎女性健康嘅話咧，其實應該係要推崇呢啲即係脂肪比例係正常範圍，而且有肌肉量嘅女性啦。如果唔讚美呢一種體型，反而走去鬧人咩咧？太大隻啊，咩條腿太粗啊，手臂太粗啊，太肥啊呢啲嘢咧，咁好難咧就唔令我聯想到咧，佢哋心底入面其實係期望女性去變弱啦，變得手無縛雞之力啦，去令到自己係難以去保護自己啦，同埋係一種嘅自我閹割嚟嘅，即係完全追求嗰種白幼瘦皮包骨 skinny fat 個小，即係又幼得嚟又 skinny fat 嗰種女性體型啦。咁我認為咧，身材羞辱只係最方便打擊女性嘅工具，而大部分人咧用呢個武器嘅時候咧，根本係完全唔 care 客觀嘅科學事實，甚至係完全係脫離嘅，只求將女性咧去做啲咩咧？就我講緊網絡嘅風氣啊，就係無論女性做啲咩，去上台攞獎又好，佢去發表一個政見又好，佢講一個普通嘅日常生活分享又好，無論做咩都會有人去攻擊佢體型，喺度正常嘅女仔話佢肥。我就係覺得咧，就係要將女性拉到去一個無論做咩身體都會被放大去評論啦，被扭曲去審視嘅一個位置啦。
另外咧，我都好思疑一樣嘢嘅，就係而家網民對於正常女性嘅身體，嘅體型標準呈現啦，即係一個睇得多上網啊、碌手機嗰啲，係存在一個極大嘅認知障礙，因為佢哋個對眼啦，同埋個腦部啦，係長年累月俾一啲泛濫晒嘅 AI 人圖像啦、精修啊、P 啊、美圖秀秀啊嘅角度嘅圖片啦，同埋一啲少數嘅身材真係好曼妙嘅人去洗禮嘅，佢哋隻眼係令到佢哋其實失去對正常女性嘅體型呈現喺圖片嘅時候嘅一個判斷能力啦。即係譬如我咁樣，佢哋會覺得我呢啲係叫做哇肥啊咩啊哇咩咁，其實即係佢哋係冇辦法去即會係咁樣去衡量咗咯。佢哋咧就會將一啲極端啦或者少數嘅體型視為係常態啦，健康嘅外形咧就視為肥同埋醜啦。對於現實係失去咗認知，對美咧係失去咗敏感度，對健康咧係失去咗嘅鑑賞能力啦，甚至咧樂於以非人嘅標準去規範正常人。咁呢個通常係出現喺網上，即係現實生活中，如果佢哋見到我或者見到一個普通身形嘅女性，佢未必會走過去批評佢肥啊咩啊人形豬啊坦克啊，即係用呢啲咁難聽嘅説話，唔會啦，唔難聽嘅都唔會啦。我覺得上網佢哋會係因為佢哋分析唔到影像咯，睇慣咗一啲扭曲或者係一啲 AI 一啲角度嘅影像咁樣咯。退一萬步啦，即使有女性係身體過半啦，唔健康啦，即係譬如我有啲 friend 咁，佢哋參加肥美人嘅比賽，你真係實體型係偏肥，咁又點咧？人生係咪淨係得呢啲追求？係咪真係淨係要追求一個完美嘅體型，或者追求一個咁所謂嘅健康咧？如果就算你真係care 呢啲嘢啦，覺得女性啊，你嘅人生係要追求呢啲嘢，點解你要用一個羞辱嘅方式去批判佢哋咧？點解唔可以就咁關心一兩句咧？或者有時候到唔到你嘅身位去關心咧？其實有啲嘢所謂嘅關心，我認為呢種啦長年攻擊嘅風氣啦，係好容易令到一啲入世未深嘅妹豬或者精神力量唔夠堅定嘅女仔咧，陷入一個自我監視嘅狀態。佢哋咧就不停咁樣擔心自己夠唔夠瘦啦，條腿係咪粗啦，塊面腫唔腫啦，係咪老咗啦咁樣啦。咁咧，我哋女仔咧就俾人規訓到係成日都用咗一個旁觀者嘅角度去看待自己啊，失去咗個主體性，然後將大量嘅精神同埋時間咧消耗喺外貌焦慮，而且咧仲要係往一個不健康嘅方向為標準喎。即係譬如我而家體脂率24%，肌肉量足夠，我其實係好幾健康。但係如果我信咗嗰啲人話我又要減肥又剩，我反而會變成不健康喎，無論係身體嘅方面定係精神嘅方面。咁咧，我哋到頭來用呢啲精神啊，消耗咗喺呢啲啊咩肥唔肥、瘦唔瘦嘅呢啲嘢度啦。咁我哋就會犧牲咗思想啦、創作啦、能力啦，同埋自我實現嘅時候嘅精力同埋時間，而去追求呢啲令我哋變弱啦，同埋變得冇力嘅體型啦。所以咧，我覺得身材羞辱根本唔係單單講緊審美嘅問題，又或者咁講啊，大部分而家嘅審美規範，本來咧就係用嚟打擊同埋消耗女性嘅，將我哋嘅價值咧傾斜咗去美貌啦同埋可育性之上。其實我本身咧呢個字我係想講，即係類似係 sexual attractiveness 咁樣啦，即係我哋 desirability，即係我哋俾唔俾人去慾望去被吸引，俾唔俾人去感覺到我哋吸引。不過我唔知有冇一個更好嘅字，不斷去嘗試製造焦慮啦，同埋一啲不存在嘅缺失，例如係健康嘅體型會俾人話係肥啦。咁啊，將生命力咧消耗咗喺迎合其他人，永遠不能被目光，唔係永遠不能被滿足嘅目光之中啦。從來呢啲嘅標準咧，都唔係為咗去令女性去變好變強嘅。當女性展現力量感啦、主見啦、野心啦，同埋存在感嘅時候咧，即係譬如我有時淨係出 po 講下一啲嘅其他嘅議題，政治又好，講一啲 random 嘢都有人無啦啦話我肥噶嘛。外貌羞辱咧就係一個非常方便嘅 misleading 手段啦，嘗試咧 discredit 我哋啦，並且咧打擊我哋嘅自信。如果睇唔清楚呢個底層邏輯嘅話，而真係走咗去反思自己嘅外形咧，咁就係真係太可惜啦。咁咧，而且有時咧，我諗啊，連啲攻擊者咧，其實都係未必意識到呢樣嘢，即係未必意識到佢哋底層邏輯係不斷想女性去符合一個好狹隘、唔合理、變弱嘅一個標準咯。因為佢哋嘅受嘅社會教育咧，係一早已經內化咗呢種厭女嘅邏輯啦。就算跳出嚟咧，都要花唔少嘅功夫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嗰篇文寫嘅嘢啦。咁亦都係一啲我日常生活集結出嚟嘅經驗咁樣啦。咁咧我就想同大家睇下一啲反對我嘅留言，因為我覺得反對都幾有意思嘅。嗱，咁呢個留言啦，咁佢都有400幾個 like 嘅喎。佢就話：其實你有冇諗過，
人哋攻擊你嘅身體外形，並唔係純粹針對你嗰個身形，而係大家純粹覺得你講嘅嘢好嘟嘟嘟同埋虛偽。我唔可以講粗口啊呢度，如果唔係會俾人 ban。只不過大部分嘅人咧都唔得閒同我嚟張摔角，所以先直接人身攻擊。咁佢呢個 point 就係話，其實呢啲人咧攻擊我嘅體型唔係純粹，即係其實即係想話我，但係就費事去話我，所以就人身攻擊我咁樣啦。咁我都明白係會有呢啲嘢出現嘅。我嘅回應啦就係話有啊，我寫咗啦。咁咧，但係咧我唔係呢篇文嘅主角，因為其實咧佢唔知點解就針對咗去講我啦。但係其實我只係用我去作為一個例子去講，我觀察到網上風氣係有呢一個嘅傾向，就係一啲好正常嘅女仔都會俾人鬧肥，或者係咁橫坦克有乜嘢，啲瘦嘅女仔都會俾人話肥。我只係用我嚟做一個切入點，而唔係真係關於我啊嘛。咁其實佢將呢件事咧去包裝到好似係淨係講我咁。係好奇怪咯。咁咧，下面咧就有人講啦，就 po 咗呢個嘴炮金字塔出嚟啦。咁就話佢咧即係辱罵人咧，其實係最低級嘅一個層次咁樣啦，或者因人廢言咁樣啦。批評語氣又再高少少，反對又高少少，駁斥又高少少，駁斥原文又高少少，駁斥主要論點先係比較高端咁樣啦。咁呢個我都認同嘅，即係我覺得如果我討論一啲嘅性別議題啊，或者咩，你唔同意我，你做咩要鬧我肥婆咧？咁其實你鬧我肥婆都係唔緊要嘅，咁但係事實我真係唔係肥，咁你鬧我肥婆做咩咧？即係其實咁你可以鬧我男人㗎。哇！你成個男人咁，喂，我的確唔係成個男人咁，你鬧我男人做咩？即係你鬧得呢個嘢，你即係你都要中啊！你就算人身攻擊，即係譬如你鬧我矮，咁係得㗎喎，即係因為我真係矮啊嘛，係咪？咁但係你鬧我肥，咁我事實我又真係科學客觀標準又真係唔係肥喎，咁係唔合理嗰啲嘢。我最多面圓啫，係咪？即係我個面型嚟㗎嘛，唔係體脂率高啊嘛。係咯，即係我會認為其實你首先你唔同意我嘅觀點，然後你人身攻擊我，本身已經係唔多合理啦。咁另外，我呢樣嘢唔係講緊我，而係好普通嘅女仔做啲好普通嘅嘢，都會俾人去咁樣攻擊啦。如果大家上得多網，就會見到啦。係啦，第三就係咁，你攻擊都要攻擊啲啱嘅嘢噶嘛，大佬。咁你鬧我咩似男人，鬧我係咩有三隻眼，咁都唔係噶嘛呢啲嘢。咁你攻擊得唔中，咪唔中咪冇攻擊力咯。其實係嘛，即係有攻擊性冇攻擊力。咁咧，呢個人咧就繼續講啦。社會上對任何人嘅身材攻擊，從來都係唔止局限於女性㗎啦。男嘅就有話佢矮啊、死肥仔啊、毒啊；年齡咧就話佢死廢老啊、啤酒肚、肺中啊、殘廢啊、跛啊、弱智啊。從來攻擊都係針對弱點。你下下都上升到去性別鬥爭嘅層次，就係點解一路咧都會有人鬧我啦。咁咧，我就同翻佢講啦，我就話其實你覺得如果唔係淨係局限於女性，係有其他嘢嘅話，你係可以講嗰啲其他嘢，譬如男性嘅困境，或者啊你唔中意啲人鬧人哋弱智啊、老啊嗰啲，其實你可以講嘅喎。咁我女仔談翻自己女性嘅困境有咩問題咧？而且我係覺得係咩咧？呢個對女性嘅身材羞辱咧係有獨特性嘅，唔係淨係話肥佬俾人話肥，你係男人咩咩咩嗰啲，即係唔係同嗰啲其他嘅身材羞辱係完全有絕對一樣嘅可比性啦。而係我哋有啲獨特嘅位就係咩？係要求我哋去變弱，即係譬如話我哋話一啲做 gym 嘅女仔似男人太大隻咩坦克呢啲，其實就係唔中意我哋變得強壯咯，要求我哋去變弱咯。但係譬如你鬧男嘅話，譬如你鬧佢矮啊，你鬧佢哋咩細狗啊嗰啲，唔係想佢哋變弱嘅喎，係可能要求佢哋變強，或者覺得佢哋唔夠強喎。係咯，即係唔一樣嘅喎嗰個性質。咁所以我認為我抽出嚟講係冇問題咯。咁仲有啲咩獨特性咧？就係老是常出現咯。我哋呢啲對女性嘅身材羞辱，嗱，我有啲例子啦。我之前對呢啲都係我上網觀察到嘅，你哋大家都可以觀察下有冇呢啲情況。我就話咧，例如一個數學比賽咁樣啦，有啲人得獎啦，一對學生咁有男有女去上台去比賽噶嘛，去得獎噶嘛。然後個女同學咧就會俾人放大佢個樣貌去討論咯。係啦，咁呢個係即係我觀察到好多類似嘅情況，譬如一啲女性嘅政治人物啊，又會俾人放大去講佢嘅身材啊咩，但係男性嘅政治人物係少啲呢，即係少啲呢一個方向，即係都會鬧下佢嘅，但係唔會鬧到咁仔細啊。好多時候，即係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你可以唔同意我呢個觀察㗎嚇，即係歡迎大家留言去留言去討論啦，即係都有機會會笑嘅，但係女性咧係好集中去笑我哋身形咯、身材咯、個樣咯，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係啦，咁我就覺得咧，呢種嘅女性嘅獨特嘅困境啦，係值得分開去討論㗎啦。加上我自己係女，我梗係討論女㗎啦。咁我對男性嘅處境我係冇一個 lived experience 㗎嘛，係啦，咁
我點討論男性咧？同埋我有咩義務去討論男性咧？咁另外啦，佢就覺得我係上升到去性別鬥爭嘅層次啦。咁呢個我係唔認同嘅，因為我都唔係鬥緊，我都唔係話男性就完全冇問題，男性就爽啦，男性就造成我哋呢個問題啦。唔係嘅喎，我成篇文其實我係冇講過男性唔慘或者冇另一個方向嘅慘，亦都唔會講話係男性去針對呢啲女性去批評，因為事實有呢啲對女性嘅身體嘅羞辱啦，唔係淨係男人去做嘅喎，係男人同埋女人同埋所有其他人成個社會嘅風氣。其實我係講個風氣，唔係話誒男人啊成日話女人係肥婆咁樣，唔係㗎，女人都成日話女人肥婆。我從來係冇指明話係咩㗎，我係講緊風氣。咁但係佢可能就自己代入咗，係覺得我係講緊即係鬧緊啲男人去鬧女人咯。但係我從來係冇啦。咁係啦，所以即係我就會好好奇啦，佢點樣睇到我呢篇文章係喺度鬥爭緊一啲男性咧？係啦，點睇到出嚟咧？或者大家聽緊呢個 podcast 唔係 podcast，睇緊呢條片嘅咁多位，邊度睇到我篇文係鬥爭緊男性咧？如果你哋都睇到嘅話，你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咁可能我自己真係唔覺或者點樣啦，係啦。咁啊，係啦，其餘都係一啲鬧我一啲冇乜特別嘅鬧我嘅嘢啦。咁咧有人就話啦，認同，但係咧我改變唔到個世界。呢樣嘢咧，我唔覺得係改變唔到世界嘅，因為改變就係個風氣慢慢由個人開始散發到去群體，散發到去社會噶嘛。我就有回應嘅，我話其實咧係可以慢慢改變到世界嘅，因為我覺得而家嘅網絡風氣咧已經同10年前我啱啱開始講呢啲嘢嘅時候好唔一樣。咁事實係，我覺得而家咧就算有啲人去對女性進行一啲身體羞辱啦，都會有啲人去反駁翻呢啲言論咯。咁同好耐之前係，我認為10年前咧，譬如啲女仔咩着咗條瑜伽褲出街，跟住俾人偷拍啊，跟住就一大班人係會對個女性進行身材羞辱啦、性羞辱啦、蕩婦羞辱啦咁樣啦。但係而家已經係個風氣會變翻，喂，你冇偷拍人喎，喂，人哋身材點關你咩事啊？即係縱使都一樣係有嗰一類嘅羞辱，但係都會有一啲其他聲音去制衡翻咯。咁呢個人啦，佢亦都有講啦，佢話唔認同世界都係由人去組成，你每一個行為咧都係對未來渺小嘅一票。正如我認同你哋對兩性嘅睇法，我會 like 就都係話俾人聽，我想未來個世界係咁。咁我哋都係比較有希望嘅人。咁咧呢個姐姐咧，佢就發佢話喺佢嗰個年代咧，簽睇廣告要好似鄭做 gym 前咁瘦先叫靚。啲中學同學發育時期一個月食到本來有胸都變，而當時咧佢只不過係嘅尾 B 級嘅頭，少少肉唔 BMI 都已經俾班上嘅唱佢係大波妹，男唱佢係豬扒。其實嘅留言同我而家想係好似嘅，即係我諗嗰個標準係去到咁嘅時候，一啲好正常身形嘅人，俾人係咁取笑攻擊咯，係咁去將正常講異類，將正常去欺凌，呢個係好唔合理，搞到好多人咧心理啊會有問題啊嘅時候，一啲好正常身形嘅人都會俾人係咁取笑攻擊咯，係咁去將正常講成係異類，將正常去欺凌咯，係呢個係好唔合理，搞到好多人咧心理啊會有問題啊，有咩必要去咁做咧？其實呢個留言就話啦，其實反駁咧唔等於好 care 別人目光，反而係為自己發聲同埋堅定自己嘅立場。陌生人咧批評你或者評論你，點解唔可以回應佢哋咧？呢個世界咧係好雙重標準嘅，人人都當自己係甲方係當權者咩？咁咧我就想講一樣嘢咧，即係啲人咧成日話 post 得咧就預咗俾人評論啊嘛，即係你咧放得自己出嚟啊，預咗俾人評論評頭品足噶啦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句説話咧係同樣適用於嗰啲評頭品足嘅人嘅喎，即係你評頭品足得我，咁我就自然可以批評你對我嘅批評噶啦。你講咩所謂嘅言論自由啊嘛？咁你講完我咪講翻你咯，好公平嘅喎。言論自由唔係代表你可以唔受反駁嘅喎，係咪？即係咪搞錯咗啲嘢咧？咁咧呢個人就話啦，嗱，我講明先啊，我真係冇俾錢佢㗎嚇，同埋即係唔係我嘅分身嚟㗎。佢話你身材咁正，都話你嗰啲人一定係冇見過你真人。我喺街見過你同一個男伴一齊，第一次發現你身材一啲都唔肥，係好 fit，但個頭真係好大。其實你呢樣嘢都係，即係呢個留言佢雖然係正面啦，咁即係咁講啦，我真係冇俾錢佢，真係唔係我啊，即係唔係我嘅分身嚟㗎，但係都反映咗一樣嘢咯，就係佢要見到我真人，佢先發現我係一啲都唔肥咯，即係代表咩？即係代表佢都係有機會係上網睇得多一啲我講嘅唔係好合乎現實嘅圖像，然後分析嘅時候都會出現問題，即係分析嘅時候就會覺得啊，我咁樣嘅影像就係一個肥啊，或者大隻或者大份啊咁樣啦。而跳唔出去現實，即係分唔到我呢個
形狀喺畫面上，之後跳出現實會係乜嘢狀態咯。咁呢個都係我講嘅其中一個 point 咯。嗱，你睇下佢咁正面，佢都係話佢見到我真人，佢先第一次發現我係一啲都唔肥。所以我覺得大家嗰個眼其實有少少壞壞地啊，睇得太多嗰啲 AI 嘢同埋嗰啲角度圖啊咩啊咁樣。咁我個 friend 啦，香港第一名嘅 AV 女優啦，佢就話啦，阿素海霖，佢就話啦，真啊，佢都係覆下啫，覆下又話佢介意，唔通唔覆就代表唔介意咩？笑死咁樣。即係因為阿 Elena 咧，佢成日都去覆一啲 haters 啊，或者回應佢哋咁樣啦。咁佢就成日都俾人話佢做咩要回應嗰啲人咁樣啦。咁其實咧，佢乜都會啊俾人話㗎。你如果唔覆嗰啲誹謗佢嗰啲留言咧，佢就會話你心虛啦。跟住咧，你覆嗰啲留言咧，佢就會話係介意啦。其實好搞笑㗎。咁阿素素咧，佢都成日俾人話肥喎，我都覺得好奇怪嘅。佢咩佢即係我見過佢真人都幾多次下嘅。佢係一啲都唔肥，係一個高瘦嘅一個女仔嚟嘅喎。即係你話佢體脂率係咪好低咧？佢其實佢未必話非常之低啦，但係佢絕對唔係一個肥嘅人咯，完全係一個好苗條嘅一個人。最尾點解俾人話肥？你睇下我張相，我同佢合照都話咩兩個坦克咁樣，即係你哋冇嘢啊嘛？你哋個標準咁鬼奇怪嘅。跟住咧，呢個就又係話我肥咁樣啦，話我咩三層肚腩肥婆咩咩咩咩咩，你睇下佢哋就係淨係識講呢啲嘢咯，而唔會係真係回應緊我講嘅嘢咯。其實就係呢個 level。咁咧，最後咧，我都想同大家睇下嗰啲成日即係每日都有人係用各種花式喺度話我肥咁樣啦。我俾大家睇下，譬如呢個人咧就話咩我坦克車咁啦，咁我咪 po 我喺天安門出面嘅相咯，話係啊係啊，我係坦克車啊！呢個咧天安門嗰張相咧，我嗰陣時咧塊面仲圓過而家，因為細個啲啊嘛，嗰陣時十七八歲，跟住好 baby fat 㗎上鏡嘅時候，而家冇咁 baby fat 啦，但係真人其實都係唔係同肥有關係㗎，40幾 kg 嘅咋。係咯，嗰陣時咧，我係去清華大學做 exchange 嘅，一個 summer sem 咁樣啦，咁係讀中國法律，仲攞咗 A 減添，耶！跟住啦，呢個人啦又陰陽怪氣喎，就即係有啲人咧喺度話我係雞啊咩嗰啲咁樣啦，咁呢個人咧就附和嗰啲人喎，但係佢就講咩咧？佢話嗰啲批評我係雞嘅人咧，真係太過分啦！雞嘅手臂邊佢咁粗啊？即係話我手臂粗啦，咁我咪回應佢咯，攞張我做 gym 嘅相出嚟，我咪話小兄弟係咪妒忌？即係我手臂粗咁又點啫？首先我唔覺得我有幾粗啦，但係就算我真係粗，我係強壯咯。有咩問題？我點解我要手臂幼先？我想問下，有咩好處啊？手臂幼對我，我想講我未做 gym 之前咧，我即係唔係瘦啦，亦都唔係話非常 weak 啦。但係我嗰陣時咧，我係未識得運用啲肌肉未去啟動咧，我係連茶壺拎一陣我都好攰㗎。我係吹頭嘅時候咧，如果我要即係咁樣 hold 住我都唔係話好多肌肉其實。即係如果我係要吹頭吹好耐咧，我喺呢度我係好攰㗎。但係我做咗 gym 練大隻練肌肉之後咧，我冇再有呢啲咁嘅問題啦。同埋我拎嘢都好咗好多，唔會咁易攰咯個人。我就想問點解我要追求手臂幼咧？對我有咩好處咧？呢件事嚇就係想令到你呢啲會周圍話人係雞嘅人覺得我靚。點解我要追求手臂幼啊？點解我唔係追求我生活嘅幸福同埋我嘅身體健康啊？係咯，同埋我想講現實中係從來冇人咁樣講我嘅咯，即係冇人會話咩你手臂好粗啊咩咩咩啊嗰啲，即係 even 我健身嘅教練 PT 直頭覺得我 weak 添啦。跟住例如係呢個 post 啦，咁我純粹係講話我最近食嘢咧，即係少咗一個食慾去食啲 fine dining 啊，去食啲貴嘢啊，食啲好西咁樣啦。跟住呢個人咧就話食少咗嘢都係咁肥咁樣啦。其實我冇話我食少咗嘢喎，我係話我食少咗貴嘢同埋食少咗 fine dining，我冇唔代表我食少咗卡路里，食少咗嘢嘅喎。咁但係唔重要啦，佢話我都係咁肥啦。咁咁啱真係嗰日咧，我去咗元朗揾嘢食咁樣啦。咁我發現呢個元朗體育館咧係有得做呢個身體組成分析嘅喎。咁我俾大家睇下嗱，我有晒證據，體脂率24.2%，而正常嘅女性體脂率係應該係21至到34%就係叫健康。我24.2%，我勁健康咯，好冇？點解咁樣係叫做咁 L 肥咧？即係要用呢一個字眼去講我嘅身形，明明我係標準，OK？即係唔係我自己噏話標準喎，係有科學實證嘅標準喎。即係我亦都唔係話 care 我人哋點樣去講我，而係點解一定要顛倒是非黑白啫？
點解一定要唔跟科學去講，要你自己話係就係，你話肥就係肥？點解咧？咁啊，睇下呢個啦，都係我之前 cap 落，其實好多啊。呢個女仔佢長期係44至到45kg，體脂率係19、20，即係更加直頭係屬於瘦添，直頭係屬於瘦啊嚇。跟住佢都俾人話你呢啲宇宙坦克，即係45kg 體脂率20嘅女仔，其實係瘦啊，瘦同埋 fit 咯，都俾人話宇宙坦克咯。即係大家其實上網唔難去睇到呢一啲嘅言論㗎，明明係瘦嘅人都俾人話肥，點解啊？點解？即係點解咁樣係叫肥啊？我真係唔係好明。我之前都出過一個 post 係講類似嘅嘢，就係話其實我到而家都唔明啦，點解一個肥人出嘅 post 下面要指出佢肥咧，有咩意義咧？即係如果佢唔係肥，即係譬如我哋呢啲正常身材或者 even 偏瘦嗰啲人，你如果佢唔係肥，你話佢肥，你做乜要咁樣講咧？其實有唔係攻擊緊佢，根本係一個打緊一個稻草人喎。咁另外啦，如果嗰個人係真係肥，咁你純粹去陳述有啲咩創建咧？我想問下，你係咪怕？即係你係咪怕有人睇唔到咧？大家都有眼㗎，唔需要你口述影像㗎嘛？係咪？個情況就好似咩咧？有啲老人家咧玩 Facebook 咧，見到啲親朋好友啊，譬如 po 個西瓜出嚟話啊西瓜好好食啊，咁佢就會留言西瓜咁，即係成件事係冇意義噶嘛，我會認為冇意義啦，係啦。咁如果人哋根本唔係肥，根據呢個客觀嘅科學標準啦，但係因為你嘅個人審美唔一樣，或者你腦部分析影像失誤而強行屈人肥，咁你有咩意思咧？其實咁樣，咁我之前都講過呢一樣嘢，咁啊又睇下呢啲人啦，咁我唔讀出嚟，大家可以自己睇下文字，即係我去覆一啲嘢嘅時候，啲人係會係咁攻擊我咩人形豬啊，叫我減下肥先出嚟廢啊咁樣。其實點解要去講呢啲説話？即係有咩意義咧？佢呢個嘅攻擊唔係完全唔係一個理性嘅攻擊嚟喎，完全只係即係攻擊我個人個身形，仲要係唔係真嘅？有咩意義咧？對討論有咩進展咧？其實我又唔會 offended 嘅，我只係會好奇怪呢一個嘅風氣係點樣嚟咯。咁啦，呢個阿李爾文咧，佢都有 comment 喎。佢話：如果肥瘦喺你眼中只係佢自己感受，肥瘦你都唔覺得係貶義咧，咁就冇咩傷害到你啦。咁咧我就回應翻佢啦。其實我唔覺得佢哋講嘅嘢對我有傷害㗎，因為我自己一路都係覺得自己外表係普普通通啦，冇咩特別啦，亦都唔係話好着重外表嘅人。但係我只不過係想討論呢個風氣咯，就我覺得此風不可長，因為係咁要將啲女仔推向一個要將自己變瘦變弱，變得弱不禁風嘅一個標準，我覺得呢個係對女性係一個嘅打壓咯，即係我係討論個風氣，而唔係我好 care 我自己 personally 感到受攻擊咯，係兩樣嘢嚟。咁咧呢度都有個類似嘅留言啦，咁亦都有人回應佢嘅，咁我哋可以再講下。佢就話：你真係有自信就唔會俾人打擊到噶啦，橫眉冷對千夫指，佢哋講咪由佢哋講咯，佢哋嘴賤係唔關你事嘅。審美呢家嘢係好主觀，唔係數據可以衡量。啲人咧覺得係就覺得係噶啦，你體脂幾好，人哋覺得你肥就係肥，咁唔使理嗰啲人把口咪得咯。咁咧有人咧就幫我去回應咗呢個留言啦，佢就話：從來都冇見過 Emilia 嘅自信俾人打擊到嘅，同埋佢打咁多字嘅主旨係帶出大家多年嚟內化咗嘅網絡厭女網暴文化。如果任由呢班人去羞辱咧，咁樣網上面咧就只會係有一面倒嘅聲音。好多人咧見到呢啲網上嘅言論，自然就會內化咗一啲嘅價值觀啦，或者以為只有一個角度去睇呢件事，而呢個就係真理。但當有人出聲指出其實係有第二個角度嘅時候，有第二種經歷同埋感受嘅時候，已經唔係要斷定啱定錯啦，咁樣咧先至會去引發大家思考，對社會風氣咧都有正面嘅影響。其實佢就真係講咗我想講嘅嘢啦。雖然審美係主觀嘅，但肥胖咧真係唔係 entirely 主觀。例如我見過唔少人網暴啲女仔話佢哋肥啦，但其實啲女仔個 BMI 數值根本直頭係 borderline underweight 嘅，即係根本係窄界嘅過瘦啦。咁佢就話 sorry 啊，我覺得呢啲嘢咧已經係 bullshit 啦。而唔係主觀咁簡單。自信咧唔係話有就有嘅，而係要時間去建立。呢個真係我覺得講得非常好。社會同埋網絡嘅風氣都係會有影響嘅，尤其是對於青少年嚟講。咁咧呢個人咧又再後續回應咯。肥胖就係主觀，就算你 BMI 靚，覺得你肥就係覺得你肥。咁咧呢個女仔咧又再回應佢啦，佢話：我講緊嘅例子唔係 BMI 靚，而係邊緣過輕嗰種啦。當然你仍然可以主觀咁樣話人肥，但你諗下，其實呢班人講呢啲説話係達到咩目的咧？仲有另一個層次，就係呢班人純粹係覺得人肥啊，
定係要講我係唔係都要話你肥，我要打壓你？呢兩者咧其實係有分別嘅。佢喺 IG 咧都會見到一啲佢主觀覺得肥啦或者唔係瘦嘅女人啦，但佢唔會走去話人死肥婆啦，即係講出嚟係為咗過口癮，滿足自己嘅自尊心，fit 自己嘅 ego。咁咧已經係帶出 misogynist 嘅味道嘅羞辱啦，即係厭女嘅味道嘅羞辱啦，亦都係 Amelia 想 highlight 嘅現象。所以重點咧，從來唔係唔俾人有主觀嘅呢樣嘢，而係佢哋行為背後反映嘅價值觀同埋對社會帶嚟嘅影響。咁咧又再有後續嘅討論啦，就話口賤嘅人點都有，佢嘅意思係就算你 BMI 靚、骨架大，都係會俾人覺得你所謂嘅肥啦。呢個嘅肥係好主觀，而唔係任何數值可以量化到。咁又再有回應啦，美同醜的確係冇定義嘅，但係肥胖喺醫學上真係有一啲 well established，即係非常之具權威其實我唔識翻譯做中文 well established 嘅中文係咩咧？即係有一個好普遍被認同、好確立、好設立得好好確立嘅定義，好確立嘅定義，亦都可以量化。當然啦，未必會唔同社會嘅價值觀 overlap，但係如果一個過輕或者邊緣過輕嘅人同醫生講話佢自己主觀覺得肥而減肥，相信都會被醫生勸退。你講嘅角度我當然明白啦，但係現實之中已經太多人用緊呢種咁嘅所謂角度作為藉口去乘機羞辱打壓人，所以佢就唔會再喺度 reinforce 啦。問題就係太多人見到一個擺明得40幾 kg 嘅女仔都話人肥，咁你覺得呢班人真係真心覺得個女仔肥咩？定係佢哋唔係主觀咁諗，只係為打壓而打壓呢？係啦，咁呢個其實就係都係我見到嘅嘢，即係大家上得網多就會睇到啲明明瘦嘅，明明根本係直頭過輕嘅女仔都會俾人話肥，跟住我呢啲正常體重就俾人話係咩坦克，跟住啲真係肥嘅女仔係直頭係被批評到體無完膚，即係點解會咁呢？係啦，咁我都有覆佢嘅，我就話我可以唔理，但係我可以選擇批評呢種風氣咯。係啊，